辛志月天干係嗰個陰金啊嘛，地支係個至火，有一種火煉金融同埋虛實激動嘅性質嘅。怪得知啲金價高咗。係啊，傳統行業就例如啲服裝行業啊，會特別差啲嘅，又要去旅行啊，又要使錢啊。挑剔我。而家啲彩金啊，真係水漲船高。既然都俾得錢啦，我仲唔揀下？大家好啊，我係振鴻師傅。嚟緊每個月咧，我都至少會喺 YouTube 頻道咧開一次直播。每次直播咧，我都會送出免費嘅問事名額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添加我呢個 WhatsApp，等我幫大家知命用命，快人一步。Hello，大家好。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我平時都用呢隻手打字幕，咁我用呢一隻手喎。做咩學我戴手串啊？掃下啲手串喎。係啊，嗱呢串手串犀利啦，係師傅咧根據我嘅運程同埋我個八字命盤，精心同我私人定製嘅。因為有啲五行啊，你需要係加翻啲落去嘅。係啊。師傅偏心，我話要。哎呀，師傅你真係福生無量天尊啊！我知道你擔心好多朋友啦，都唔識根據自己嘅喜計去搭手串，所以我擅自主張幫你開通咗一項業務。係咩？就係除咗幫我搭手串以外，都幫所有人去搭。哦，OK，好師傅啊。同意嗬？我嘅冇問題啦。如果你唔係被逼嘅，你就你一定同意㗎嘛，師傅？你一定要同意嘅，師傅。你冇同意。好啦，咁各位觀眾朋友啦，如果咧你哋都好想振鴻師傅根據你哋嘅八字同埋運勢去幫你哋量身定做手串嘅話咧，可以添加翻我哋助理嘅 WhatsApp。可以啊。係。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入節目啦。有啲朋友咧可能係新嚟嘅，唔知道自己究竟係咩命喎。係啊。咁我哋應該點算啊？非常之簡單，我哋先下載一個先知命局 Apps，喺入邊輸入你嘅出生年月日時，咁你就會獲得8個字，然之後揾到我哋嘅日柱下邊嘅第一隻字，即係天干，然之後嗰個就係我哋嘅日元啦。咁你個日元裏邊咧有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咁啊睇翻你嗰個字係屬咩五行，你就係咩命人啦。係啦，好非常之簡單啫。就算你唔知嗰個字代表咩五行，佢個顏色都話俾你知嘅。如果佢係綠色嘅咧，代表你就係木命人啦。啱。如果佢係紅色咧，你就係火命人。係啦。如果係金色咧，或者係白色咧，你就係金命人。啊，如果佢係藍色咧，你就係水命人；如果係呢個啡色咧，你就係土命人。係啦。如果唔知都唔緊要嘅，就可以添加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我哋即刻進入我哋月度運程。咁我哋呢一個月度運程咧係4月28到5月26，係辛字月。辛字月 OK 啦。咁師傅啊，辛字月聽起身就好迷茫啦。等你嚟先概括一下。唔迷茫，唔迷茫。辛字月天干係嗰個陰金啊嘛，地支係個至火，有一種火煉金融同埋虛實激動嘅性質嘅。因為事關個辛金喺上邊啊嘛，始終係陰金。陰金係個金銀珠寶，一啲細件嘅飾物同埋細件精緻嘅靚嘅物品啦。嚇，但係呢個至火，至火係咩啊？陽火啊嘛，咁啊燒煮一啲細嘅金器、細件嘅飾物，咁啊雞茸啦。明白啦。所以今個月有啲煩惱啊。係啦，就好似嗰啲細細啲嘅金條，用啲猛火燒佢，咪用晒咯。一定用啦。喂，唔怪得知啲金價高咗。係啊。如果嫁娶嗰啲真係幾煩。係啊係啊。所以師傅俾到個第一建議就係最好唔好呢個月結婚。金器嘅遲啲先嚇。所以今個月咧，辛金咧係有種雕琢嘅金嘅性質噶嘛，有種細緻化嘅改革嘅性質嘅。嚇，就會令到有啲行業啊，會嗰個標準咧提升咗，咁啊要求高咗啊嘛，所以話辛金係雕琢啊嘛，係，所以雕琢有啲要求高咗，有一種吹毛求疵嘅性質嘅。所以政策上啊、規則上啊，都有種針對性咁嘅情況。即係可能對應翻，比如話啲公司10時間話制度嚴咗啊，要捉考勤啦，然之後要捉工作量啦，就唔可以再俾你好似 hea 住做咁咯。啱啦，再加上今年個年干咧，月木咧會被嗰個月嘅辛金咧克住嘅，所以變咗有啲保守派，唔係月木咧代表傳統啊嘛，木主人啊嘛，傳統性質嘅，所以變咗有啲舊有傳統或者甚至乎本身做嘢嗰方面咧都係跟傳統做嘢或者墨守成規嘅人咧，都會被制度同埋公司嘅要求咧都有種挑戰性同埋挑剔性嘅情況出現嘅。咁師傅啊，你講完上面嘅陰金啦，咁係咪個巳火又會有咩影響咧？巳火真係煩啦嗱，因為始終今年咧嗰個月巳年，月係木啊嘛，木係生火啊嘛，本身個年已經係巳啦，
個月又係巳啦，咁啊所以邊火就特別猛啲嘅。係巳火個丙火，丙火對於個虛擬經濟特別活躍咗好多，即係網上平台啊、虛擬交易啊嗰邊會亦都會引發個資源爭奪咁嘅情況。就好似而家嘅個關稅形勢咁個關稅關稅戰係咯，而家係真係爭奪到好犀利。係咯係啊，另外就係戊土啦，戊土令到當權者會更加之衝動，同埋有種挑剔嘅情況。點解咧？巳火強啊嘛，係年嘅巳火，月嘅巳火，火會生翻個土，土就燥土咯。土亦都係代表當權者啊，有啲管理層咁性質嘅，所以變得有啲躁急啊、心急啊咁嘅情況。最後嘅庚金啊，庚金啊有種講嘢性質啊，所以變到咧有啲爭拗啊、爭奪同埋口舌之爭嘅情況。師傅你講嘅呢種種種跡象都指向咗一個人。係，我哋係咪諗到一個人？我做個動作俾你睇先。所以變咗今個月咧，個辛巳月咧，巳藏丙戊庚咧，係真係全部陽嘅字嘅，所以戊土又係一當權者，庚有啲霸權或者甚至乎講嘢嗰方面咧，有種無理取鬧嘅性質嘅。係啊，另外仲有啊，年嘅巳同埋加上月嘅巳，兩個字咧擺埋一齊叫巳刑。自刑。自刑有種性質咧，就會有種矛盾啊，同埋係碰撞嘅性質啊，所以變咗兩個字擺埋一齊咧，今個月咧會有種地震頻繁嘅性質嘅。加上個今年咧個太歲喺東南位啊嘛，所以變得咧東南位會有種地震頻繁嘅性質，所以今個月咧大家要小心啲。哦，東南亞、泰國，再加上咧自刑有種改變嘅性質啊，所以變得咧巳又係屬於驛馬啊嘛，人生巳亥啊嘛，驛馬啊，所以今個月咧。驛馬同埋自刑嘅情況之下咧，交通工具好多時候有改變政策同埋改變航道嘅情況啊，即係我有啲航班啊，或者甚至乎你要旅行啊，甚至乎有種改變嘅性質嘅，即係好容易會變動，會因為五一節到啦，係人多咗，係。咁我哋頭先講嘅都係啲大嘅事件啦，咁對應翻我哋嘅工作，有邊啲行業會受到衝擊咧？嗱，今個月咧會係辛巳月啦嘛，對於個精密加工啊、數據啊、虛擬嘅技術嗰方面咧會特別興旺啊。傳統行業同埋數字技術嗰方面咧就會有種嫁接啊，同埋係有種新形態嘅出現啊。咁啊，所以變咗呢個月裏邊咧會特別多咗一啲新嘅發展啊，甚至乎一啲改變啊。哦，咁講到有啲抽象，咁我同大家總結一下啦。即係比如話，我哋行業入邊類似一啲 AI 文旅啦，比如話而家啲好多網絡上面都用 AI 去做一個宣傳啦，已經，同埋一啲智能家居服務啦，係嘛？咁師傅啊，雖然講咗咁多利好啦，但我知道一樣嘢好咧，肯定會有一部分係唔好嘅。咁我哋都聽下唔好嘅方面。嗱，今個月咧始終咧都係辛巳月，又係一個金，又係火。咁主要咧今個年裏邊咧係月至年啊，月至年咧都係有種木嘅性質啦。咁啊，所以變咯係今日黑木。就火就太多，火就會削弱啲木，所以變得咧有啲傳統行業就例如啲服裝行業啊，會特別差啲嘅。係啊，好似我去行街都唔想去啲衫店買衫。咁講完我哋嘅工作啦，工作有啲已經有好有唔好啦，咁我哋嘅人際關係又會點咧？今個月裏邊咧，人與人之間咧就會缺乏咗啲人情味咯，因為想今又會黑木啦，壓力大咗啦，啲人好多煩惱啦，有啲燥燥地啊，因為火多啊嘛，兩個字火啊嘛，有啲暴躁嘅，所以打工仔裏邊咧都會俾啲上司去挑剔同埋係要求執着嘅種情況出現啦。呢個月咧個人心裏邊咧都會有種借酒消愁嘅情況。點解咧？因為事關辛係一個有種享樂嘅性質嘅，咁啊所以有啲煩躁，所以有種借酒消愁嘅性質，甚至乎有種唉聲嘆氣。係啊，咁啊點解咧？因為辛係屬肺啊嘛，係啊，個肺裏邊被個辛被火去燒嘛，咁啊個辛咪弱咗咯，個肺咪好似有種嗌聲嘅性質。仲有一個原因，我都知有個原因喎，你先講先。因為公司嘅制度變咗，壓住個人，然之後個人有啲頂唔順，就可以就係想飲啲酒啊，好瞓啲咯，又想話，唉，翻工好攰啊，唉，所以先有唉聲嘆氣咯。翻工，我呢個睇法仲高級啲喎。係點咧？點解個制度會改變咧？因為咧個木係咪俾人黑先？係啊。木係咪主人咧？係啊。咁人俾人黑咗，咁呢啲 boss 佢就不在人慈，所以先制定到咁苛刻嘅規則。係啊，之前係仁慈嘅，而家個老細上級，喂壓力都好大㗎。係咁啊，我幫大家總結下啦。咁啊，就係我哋作為打工嘅人啦，或者係牛馬啦嚇。第一件事，我哋呢個月調整心態，調整心態，減少犯錯，係啊，我哋凡事都去留一個心眼，做好自己本分。係嘅，咁啊減少俾老細挑機嘅機會，係嘅。
咁呢個係工作上邊同埋自身嘅諗法啦。咁、比如話我最關心嘅伴侶啦，相處會唔會話火星撞地球啊，嘈交嗰啲會唔會有咧？即係你最關心嗰啲戀情嘅問題係啊，係啦，呢個月真係關係唔係咁好嘅，事關咧有啲金啊，有啲火啊，金又會黑啊，火又會泄啊，有交戰啊，所以火同金會打交啊嘛，所以今個月裏邊咧情侶嗰方面咧就唔係太過融洽同埋和諧啦，亦都係因為地支嘅巳火係驛馬啊嘛，所以變得咧我建議大家咧去下旅行啊，調和心情啊，放鬆啲壓力啊，咁啊大家個感情個關係裏邊咧。呢個月會可以好甜蜜嘅情況出現嘅。我要俾個建議大家，作為感情小英雄係好多矛盾其實就係發生喺旅行。所以變得咧去旅行嗰陣時就唔好嘈咯，但都唔使太擔心嘅。要保持我呢啲心態。唔係你應該去嗰啲嗰啲麥理浩徑啊嗰啲地方嗰啲荒郊野嶺，你冇得嘈。一嘈就自己一個喺度。一嘈你自己行啦，定係往佢落山。始終唔使太擔心嘅，始終呢個月係辛字月，辛字月有種天合地合嘅情況。點解咧？個辛係嗰個天干嘅辛啦，地支係自藏丙戊庚啊嘛，個主係丙同辛係合嘅，所以大家咧都為咗去旅行啊、和諧啊、融洽嘅情況之下咧，都會開心地一齊旅行嘅。就算行麥理浩徑都開心嘅。我真係唔一諗住去麥理浩徑。你去之前一定要保護好自己啲呼吸道，近排啲病毒有啲犀利。係啦。咁講到呢個啦，就順便問埋師傅，係啦，講個健康啦，係啦，健康頭先講過啦，係辛係屬肺噶嘛。唔想嘆氣。係啊，所以今個月裏邊咧，個辛個肺咧係特別弱啲嘅。點解咧？又俾好多火啊燒住啊，所以今個月咧呼吸道感染就會容易啲啊，咳啊，同埋甚至乎係個肺會比較弱啲啊。另一樣嘢就係個痣啦，個痣咧係屬於腸，好似腸嘅形狀啊嘛，打蛇餅啊嘛，所以好似係腸嘅形狀啦，所以有聽書嘅咧今個月裏邊咧容易有種輻射啊、腸胃炎啊，好似近排有啲咩諾如病毒緊要啲啊，係啊，嗰個好緊要啊，嗰個屙道已經停落嚟㗎啦。係啊。喺九宮飛星裏邊咧，五黃位喺個東北位咯，係啊，再加上呢個月裏邊咧係辛字月，所以肺同埋腸胃係因為巳火有個自刑嘅性質，因為兩個巳撞埋一齊啊嘛，所以今個月裏邊咧東北位個病位咧，大家要去的話咧，要好小心。講到最後啦，我呢次拋個書包俾大家聽啊。好喎，八字小英雄啊！有本書咧叫《五行精記》啊，上面有云咧。金火相乘在乎道啊，過則咧就會兩相，制則咧就會相美。啱啊，係啦，師傅解讀下啦，我其實唔明，我得個講嘅啫。係啊，所以呢個月咧裏邊咧，我哋要注意3樣嘢，我哋要守、破、化。點守咧？喺個規則嗰方面咧，受到高壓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要建立好個規則，做咗個護城河，即係自己做本分咯，係咪先？好啦，破就係要用呢個技術破法點增強自己嘅技術，增強嘅知識，令到有機會一出現嘅陣時咧，可以捕捉到機會。化咁我哋借助咗木啦，因為事關今個月裏邊咧辛字月啊嘛，又黑又泄，所以我哋借助木嘅溫和咧，去嫁接翻個新興嘅賽道同埋新興嘅技術。咁講完我哋成個月份啦，咁我哋從又係我哋嘅傳統啦，從木開始講啦。呢個月咧木命人咧就會有種面臨規則重重咁嘅情況就需要有種自我提升咁嘅情況咯。所以變得咧呢個月咧木命人會比較上壓力大啲啦，煩啦，因為天干個辛金咧會克木啊嘛，制度啊要求高咗啊咁嘅情況，令到今個月咧壓力比較大咗啲。當然有啲木命人強嘅咁係一種挑戰啦，或者甚至乎機會啦。弱嘅就變得會係令到佢嗰個壓力會增加嘅。再加上咧就巳火，今個月咧巳火比較重啲嘅，因為年巳月又係巳，所以火咧會令到木命人咧會加劇佢個支出啦，甚至乎付出啦，同埋係個工作量比較多啲嘅。始終巳火咧係個木命人嘅傷同埋食啊嘛，係有一種係火強金弱嘅性質，會有種傷官見官或者食神制殺嘅情況，所以變得咧呢個巳火令到木命人咧想法多咗，付出大咗，同埋煩惱多咗。好啦，咁我哋呢次為咗俾觀眾睇得更直接啦，我哋可唔可以喺每個運勢度幫各種命去打個分咁咧？等大家清晰啲知道好係點好法，好幾多噶嘛，都好啊。咁我哋先從呢個事業開始講啦。咁我哋身強木命可以俾到幾多分啊？
今次咧就我哋就用呢個評分啦，咁我哋5分為之滿分，木命人身強咧係有3星半嘅，3星半，3星半都唔錯，中等偏上㗎啦，中上啦，所以變咗木命人今個月咧係身強的話咧，金係會克木嘛，但身強唔怕嘅，喂金係克木噶嘛，所以木命人強嘅的話咧，只會令到佢雕琢啊，甚至乎嗰個自信心啊，甚至乎發展啊、發揮機會大咗好多。至月嘅火係會泄木噶嘛，所以變得佢個發展同埋發揮同埋機會多好多，令到佢工作嗰方面咧，事業啊，甚至乎表現啊，甚至乎生意量啊都多好多。所以咧喺呢個月裏邊咧，從事一啲走動性工作、銷售、跑數、講嘢嘅行業嘅人咧，呢個月會收入會特別理想。哦，咁師傅頭先講到跑數啦，即係跑嚟跑去嗰啲，咁好似我哋呢啲喺辦公室喐唔到嗰啲咁算啊？坐寫字樓嘅人咧，就會比較上公司啊、上司啊，今個月裏邊咧要求多咗，會有啲嘢會令到佢工作量大咗。點解咧？金會克木嘛，即係對要求同埋係要處理嘅問題多咗。智火係會泄弱個木嘅，即係木生火啊，所以工作量大咗好多。公司要俾多啲壓力去做，所以變咗今個月咧坐寫字樓嘅人咧就會係嗰個上司上級俾咗好多嘢去做，令到佢今個月吃力咗啫。哦，即係做到冇脾氣。係咁，但係最終都係做得好嘅，因為事關咧個金克木咧，令到佢咧做啲嘢都會表現得發揮得特別好，都會得到上司嘅賞識嘅。哦，咁都唔錯聽。可以啦，都 OK，係咯係咯。咁啊，我哋知陰陽互見㗎啦，一個好，另外一邊肯定冇咁好㗎啦。係咯，我哋身弱嘅又會點咧？身弱嘅木命人啦，咁啊慘啲啦，因為事關咧又會係辛字月啦，加上係月字年啦，所以變咗克蝕較加咯。啊，身弱月本身係冇乜木㗎，甚至乎可能冇水嘅情況之下，咁啊變得會係慘啲。點樣慘法咧？咁啊有水就好啲嘅，即係身弱命咧有水咧，始終咧係會克我嘅五行咧，就會金水木啦，辛嘅月光啦，咁啊金生水，水生木嘅，咁好啲。如果冇水嘅情況之下咧，今個月咧有咗煩惱啊、杞人憂天啊、壓力大咗啊，做嘢會做錯事啊、唉聲嘆氣啊。點解咧？頭先我講過啦，咁啊智火係佢個傷同埋食啊嘛，會有種傷官見官咁嘅情況，令到佢今個月裏邊咧會做嘢會容易咧犯錯，多麻煩啊！投訴事件嚇，令到會俾上司壓力會大咗好多，甚至乎有種責備咁嘅情況。所以變咗我建議身弱木命人咧，呢個月裏邊咧做嘢小心啲、謹慎啲，甚至乎提升下自己個技術同埋技能。咁師傅，所以你俾身弱木命評分係幾多？啊，身弱木命人評分就係得2星半嘅啫，2星半，中規中矩，都唔差咯，都中等㗎咯，啱啱好中等。始終佢個年光咧月字年啊嘛，月都有個木幫下手嘅，冇錯，即係意思身弱木命人咧，最終咧都會有啲同事啊，或者甚至乎有啲上級啊，幫下你解決問題，甚至乎扶一扶你嘅，又唔會差得好緊要，中規中矩啦。但係始終壓力都大嘅，我所以建議木命人咧，今個月咧放鬆啲，提升下自己技能，咁啊更加之好。好。咁講完我哋嘅事業運啦，咁講到好似有啲辛苦、有啲壓力大，咁會唔會有錢到手咧，師傅？咁啊事業都係揾錢嘅啫，係咯。所以講緊財運啦，咁啊財運嚟講咧，身強嘅木命人咧，今個月咧有3星半嘅，即係同工作一樣咯，即係工作做得點，佢嘅財運就揾到錢啦。佢今個月咧有種智火咧，有種會靈巧啊、機動啊、變化，因為智係一種萬眾貴嘅萬啊嘛，人生智海啊嘛，所以變化會比較大啲，同埋係會流動性大啲，同埋係會嗰個思考性質咧都會靈活到嘅。咁呢個月裏邊咧火旺會生土啊，土就係個木命係錢啊嘛，木克土啊嘛，所以錢係會多咗嘅，所以變咗身強木命去克土咧，得財會容易好多嘅。所以對於跑數啊、做生意啊、銷售人員咧，呢個月咧係會有種增加收入嘅跡象。即係有幾多付出就有幾多收穫。係啦。我諗咗一下，喂，木命人都好爽喎，因為土係有4個字噶嘛，咁啊得財嘅機會咪多過其他嗰4個。係喎。所以木命人咧，大多數都唔會窮。我恨我不是木命人。係。土命人咧，亦都唔會喺事業差到去邊嘅。呢個我哋一陣間再講，我留翻啲餘。我哋慢慢去講。係。嚟緊喺我呢個八字公開課咧，我會再講多啲俾大家聽下。就同師傅有好多殺手鐧喎，唔係我哋其他呢啲教程會講嘅。嗱，上呢個課咧，即刻添加翻我哋嘅小助理 WhatsApp。
咁啊講完好正嘅身強，我睇翻身弱嘅財運如何啦。身弱嘅木命人啦，呢個月裏邊咧就會差啲啦。係有幾分？兩仲少過2個半。哎呀，2分嘅財運。 2個半就中規中矩啦，係2分就偏差啦偏差啦。但係都唔會話差到一粒星半粒星。係啦，所以呢個月咧係啦，呢個月木土咧，因為生金啦，金就會克翻個木啦，所以呢個年支嘅巳火有2個啊嘛，火又太旺，又會克蝕交加，咁啊所以變咗呢個月咧有種火多土焦嘅情況，所以有種煩錢嘅情況。咁啊開支又大咗，又甚至乎投資又失利，同埋會輸錢。咁啊所以變啦，今個月裏邊咧有啲跡象咧就唔好投資啦，甚至乎財運啦特別差啲嘅。建議木命人咧今個月即係投資或者錢等嗰方面咧平穩同埋保守為主比較好啲。睇下木命人感情如何啊，又係同我哋身強開始。好啊，身強嘅木命人咧呢個月咧係會有個2星半嘅。 2星半麻啫喎，咁都係。咁啊，中規中矩平穩咯。OK 啦，正常啦。今個月嘅月光咧係辛金啊嘛，辛金正官或者七殺啦。咁亦都有種火多土焦，點解火多啊？有2個字火啊嘛，相刑相刑啊嘛。嗱，火多土，土係男命嘅女朋友或者老婆啊嘛。火又克官啊嘛，官煞係個辛金啊嘛。咁啊，官煞係女命嘅男朋友或老公嘛，所以變得呢個月咧裏邊咧老公又好，女朋友好，女朋友又好，有種煩嘅跡象。具體會表現喺邊啲方面咧？要求高咗咯，嗱，好似女命咁啊，女命如果木命人嘅，咁啊事關咧個火要克住個金啊嘛，即係男朋友啦，男朋友咧有種要求高啊，挑剔啊，挑剔我，甚至乎咧講啲説話咧又好難聽啊咁情況咯，因為辛金咧有啲説話上咧講嘢咧係隱耳嘅情況嘅，咁啊所以隱耳咁嘅情況咧令到木命人咧，冇搞錯咁煩啊，又要呢樣又要嗰樣，所以變得咧有種煩躁嘅跡象咯。你知唔知點解而家啲男仔即係會咁掹陣啊？點解？事關咧，而家好似嫁女如埋女，而家啲彩金啊真係水漲船高啊！既然都俾得錢啦，我仲唔揀下？即係物價通脹咗，係肯定唔係咁樣講，跟翻個通脹啊嘛。咁呢個係你嘅誠意金嚟噶嘛？咁你唔俾錢，我點睇得到你嘅誠意咧？雖然事先聲明，我唔係一個好市儈嘅人啊嚇。你要誠意高定誠意低嘅仲啊？你要誠意有幾高啊？要都唔係咁樣講。好啦，我哋唔好講呢樣嘢，我哋講第二啲嘢啦。我哋講男命啦，男命頭先都話感情上咧都係木克土嘛，土係呢個男命嘅女朋友啊嘛。嗱。所以頭先都講過火多土焦啊嘛，所以煩女朋友呢樣嘢。咁啊男命嚟講呢個月裏邊咧煩女朋友成日煩咩？喂，又要去旅行啊，又要使錢啊，又要買呢樣啊，又要買啲精品啊。點解買精品啊？呢個係辛字月啊嘛，辛係啲金銀珠寶啊嘛，所以買啲貴重物品啊。好，咁我哋講完男命啦，睇翻女命佢嘅感情可以打幾分咧？今個月咧，女命咧就要俾1星半啊！哇，好低啊！好低喎！因為事關佢呢個月咧有克我嘅五行啊嘛，同埋有蝕我嘅五行啊，克我咪辛金，蝕我係有2個字火啊嘛，2個字火咧令到有種傷官見官，2個傷官一齊打個正官，係啊，所以變咗今個月咧會容易同另一半吵交啊，係啊，有口頭不和啊，尤其是去到呢個月嘅巳日3把火，3個字，所以變咗咧嗱，木命人呢個月裏邊咧，女仔啊喺巳日裏邊咧，避免見男朋友，即係唔見面，唔好見面，冷處理。今日係巳日唔出嚟，咁啊避免有3個字火會克個正官，正官係佢嘅金啊嘛，所以變得嗰個日咧就會容易同個男朋友吵交嘅。其實我知原因㗎喎。因為有個薪金啊嘛，係咯，你前有講到啊嘛，呢個時候佢想佢條仔買嘢俾佢，然之後條仔唔買，佢就發嬲啊！做咩唔買俾我啊？係咁啊，所以咧又或者要去旅行啊，咁啊又話呢樣又話嗰樣，咁啊1機票好貴，又話會地震咁啊！師傅啊，咁啊，我哋講健康又係先同我哋身強木命打個分先啦。好啊，都有3分嘅，3分都算好噶啦，係啊，因為事關咧今個月裏邊咧有啲巳火啦，火特別強啲嘅，有咗肝火上升，脾氣大咗咁情況。梗係啦，成日同條女嘈交。係啊，煩噶嘛。咁啊，所以又燥燥地咯，燥燥地，肝火上升一上升咪又丙啦，一丙就巳火又猛烈啦，所以變咗就係啊，身體唔係咁好㗎，係咪先？所以變咗木命人今個月咧就要首先就要唞一唞，唔好咁多支出就得㗎啦。冇咁多支出，
新約嘅木命人今個月咧個健康嘅方面咧係1分嘅。100哇分，哇！呢個月咧係黑蝕交加嘅月份啊嘛，金又克木，巳火兩個又蝕弱嘅木命人，所以變啦今個月咧壓力啊、焦慮啊、擔心啊，甚至乎失眠啊，喺呢個月裏邊咧會令到木命人咧個心情同埋健康變差咗嘅。啊，再加上咧，如果木命人咧係夏天出世的話咧，個火會再更加旺嘅情況之下咧，個身體會容易更加變弱啊。即係佢係自月出世咁啊，自月出世，火加埋預埋一個三字年一齊燒火，係啊，所以身體就特別差啲啦，腸胃就特別差啲啦，咳會咳得比較時間長啲。所以呢個月裏邊咧，大家個木命人身弱的話咧，要注重健康啦，啊多啲係清涼嘅嘢啦，唔好食啲煎炸嘢、燥熱嘅嘢同埋打邊爐嘅嘢，咁啊保重下身體比較好啲。我又嚟啦，菊花茶降下啲火氣。係啦。成日咩表情啊？你有冇啲更加好嘅 tips 啊？我有一計喎，係咩？你講係啊，重點唔係呢個一，重點唔係呢個一，係呢個啊！師傅，我覺得呢個時候係咪可以派上啲用場先？係啊，加強翻個五行脈，甚至乎睇翻個八字裏邊咧有啲咩通關啊、扶身啊嘅作用咧，令到佢嗰個呢個月嘅運程咧順暢啲嘅可以。即係唔係單話我身弱木加木就得嘅咧？唔係嘅，要睇翻我成個八字。成個八字係啊。好嘅，咁各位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可以添加翻我哋小組嘅 WhatsApp，係啊，等我哋曾龍師傅為你量身定做五行手串。OK。咁除咗手串啦，咁我哋平時着衫啊，同埋我哋平時食啲嘢係咪都可以有啲講究咧？係啊，身強嘅人咧可以配搭啲啡色啊、泥黃色啊，甚至乎奶茶色啊屬土嘅嘢咧，令到佢通關。因為火克金啊嘛，呢個月係金同火係打交啊。係嚇，哇！師傅你呢個通關好高級喎，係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水生風木。係啊，令到自己事實哇！果然係八字小英雄。明啦，一講就明啦，一點就明啦。好啦，嗱，新藥嘅即係加翻啲水啊，同埋木嘅性質。水就去生翻木啊，多少少有翻啲水，令到個木咧滋潤翻，會比較好啲啊。咁我唔係八字小英雄啦，點解佢身弱木弱咗唔直接加我要加水咧？始終新藥嘅木命人咧唔加水咧，會令到個金咧係直接克木。就打得更激咯，更加打，只要令到壓力大同埋辛苦咯。咁另外加水嘅好處就係話可以克翻個火。始終我哋個年同月係一個至火啊嘛，有水克翻火，制約翻個火嘅性質，冇咁大火，都係令到個木命人咧係舒服好多嘅。咁師傅，我知道你又要拋書包啦。咁我哋講下《三命通會》呢本書啊，係啊，裏邊有講過木性曲直，金劈成器，係點解咧？木咧一定要俾啲金咧去雕琢嘅，嚇你幾靚嘅木或者甚至乎啲木材幾好的話咧，你唔挑黑佢一件係喺嗰個製成品，你都係冇用，係一個木頭嚟嘅，所以變得咧呢個月裏邊咧，其實咧係有金嘅性質的話咧，身弱也好，身強也好，其實都係一個機會嚟嘅。所以我建議木命人咧喺呢個月裏邊咧係表現多啲自己，同埋係爭取機會。即係如果係身強嘅咧，就可以去爭取一啲機會啦，做得更加好。身弱咧就可以放一放自己嘅心態，唔好成日繃得咁緊。係啊，唔好灰心。唔好灰心。好，咁我哋呢個木命人就講到呢度啦。嚟緊咧，我哋就會繼續講我哋嘅火命人啦。係啦。好，師傅，咁我哋先總體講下火命人呢個月嘅運程啦。呢個月咧就至月啦，咁年支同埋月支都係至火嚟㗎，火所以特別旺啲啊。好啦，我哋先講天干嘛。今個月你咪辛至月嘛，天干係辛，係火命人嘅財星嚟嘅，咁啊代表咗價值提升啊、得財啊，甚至乎機會都係增加咗嘅。好啦，至於佢個辛至月嘅個地支至啦，至火嚟講咧，佢係比劫星啊嘛，比劫星係可以助身嘅、幫身嘅，亦都係可以，揦人哋啲錢。係啦，咁納人錢或者俾人揦，或者係容易破財嘅，所以變得地支呢個至火咧，亦都係有好有壞之分嘅。等間我哋再講啦。咁啊，再講翻落去啦，地支嗰個丙戊庚啊，因為藏干啊嘛，丙咁啊，即係競爭力激發啦，甚至乎同業同同行同埋競爭者咁嘅情況。戊土因為事關都係我身嘅五行物，咁亦都係有機會相食嘅情況嘅，咁啊亦都係會對於身財嘅情況之下咧，機會咧，甚至乎係發展啊，甚至乎係嗰個表現啊、發揮咧，都係特別好啲嘅。至於地支藏干嗰個庚金啊，庚金都係個財星嚟嘅，咁亦都係得到佢個好處，亦都係有個機會條件，甚至乎係一個錢銀嘅關係。聽起身好似唔錯喎，即係機遇同埋
嗰啲危機都同在咯。係啊，其實呢個火咁旺嘅年月嘅時間咧，裏面咧，對於火命人咧，其實都係個好處嘅。不過都係睇翻支命多唔多火啦。好啦，如果多火都係慘啲嘅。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進入我哋嘅4個維度去睇一睇新強新弱嘅火命人究竟有咩區別啦。咁又係先從我哋嘅事業開始睇，新強火命好啦可以俾到幾多分？新強火命人嘅，咁啊就會係得3分半嘅。唔錯啦，唔錯啦。啊，咁啊都係火嘅多嘅，不過始終呢個火月同埋火年裏邊咧，新強咧本身都係火多啦嘛，係啊或者甚至乎木多嘅，所以變得咧佢嘅辛金咧就會火係克金嘅，亦都會合金嘅，咁啊睇下陽火定係丁火啦，係啊丁火都唔使太大問題嘅，因為事關佢係陰火克陰金嘅，其實嚟講發展機會啊、表現才華，甚至乎嘅工作能力嗰方面咧，都係幾暢旺同埋幾平穩嘅，咁而至於丙火，丙火咧係會合呢個辛金啊，丙辛合化水啊嘛，咁其實丙辛合化水，而水會令到呢個火命人咧發展機會、表現同埋個工作嗰個挑戰性會提升咗嘅，嚇，所以變咗呢個月新旺嘅火命人咧，其實嗰種動力啊、毅力啊、表現啊、好勝心啊會特別強啲嘅，而年剛個月木係會生呢個火命人啊嘛，咁亦都係個貴人。嚇咁啊，新旺我自己嘢，咁亦都係個機會同埋有人賞識嘅情況嘅，所以呢個月咧新旺嘅火命人咧，其實個挑戰、發揮、表現同埋貴人咧都幾強下嘅。即係落嚟去做就會有收穫。當然啦，即係俾你心機讀書就好成績嗰種。係都幾好啊。都正。咁我哋嘅新弱火命人咧，頭先講到新強都好似唔錯。好好多啦，嗱，新弱始終個火比較弱啦，或者係新我嘅五行物都係比較少嘅。咁而呢個月同埋呢個年咧，全部都係木火，俾咗好多支持佢，係俾咗支持佢，所以變得咧呢個新弱火命人咧個事業方面咧有4星半。哇！接近5分拉滿咯就快。係啊，多多少少真係有木有火啊，加上佢有個金啊嘛，金係為佢財星嚟噶嘛，所以變咗呢一個新弱火命人咧呢個月有種雙火旺身啊，金為財星。月木貴人咁嘅情況。哇！又有貴人又有財星，又有旺身，做人幫手，真係正，羨慕啦。所以事業上咧，今個月裏邊咧做嘢嘅方面係好多同事啊，甚至乎係團體性啊，甚至乎合作性嗰方面特別高啲嘅。即係啲同事都好努力幫你，好幫佢，因為事關呢個月裏邊咧會有種木去生火，即係月木啦。咁啊，其實賞識啊，甚至乎貴人力啊，甚至乎上司嗰方面咧，都俾咗好多機會佢。個機會來自佢個辛金，辛金係個財星啊嘛，即使係個機會嘅出現。嚇，再加上個巳火，巳火係佢同我嘅五行，咁所以有幫扶啊，亦都係巳有種團體嘅性質。嚇，有種包圍性質，咁啊所以咧有班人會一齊同佢合作去做一件事，所以今個月裏邊咧嗰個自信心強咗好多，發展機會大咗好多，亦都係有種做得心應手咁嘅情況。正啊！聽起身就好好啦。好，咁我哋而家講完事業啦，咁我哋睇翻究竟喺佢哋呢個事業嘅基礎下，佢哋嘅財運又如何咧？咁又係同我哋嘅新強火命開始講下啦。新強火命咧，嗱頭先講過啦，火命人再多啲火的話咧，火會克金啊嘛。咁啊，你估下啦，新強火命人財運嗰方面幾多星啊？我覺得應該不及3分半啦。我覺得3星都冇啊，我覺得。啱啦，係2星半啊。今個月新強嘅火命人有種烈火融金咁嘅情況，所以今個月咧裏邊咧會好多破財嚇，好多開支。甚至乎有好多不其然嘅開支，所以變咗呢個月咧個錢銀啊、使費啊多咗，大多數去咗一啲娛樂嘅情況，朋友聚會去旅行買精品、買高價嘅物品咁嘅情況嘅。但係我聽起身都好開心喎，因為我好中意消費嘅。但係有可能係佢呢一筆支出係唔喺佢嘅計劃之內，比如話係我唔一定要換手機嘅，但我今日就係抌爛咗，我夾硬跌咗或者唔見咗，係因為只有火咧係嗰種突然其來嘅性質嘅，火係轟轟聲啊嘛。咁啊，一般嚟講咧，新強冇咁好嘅，新弱係咪會好翻啲嘅師傅？咁你估下新弱火命人幾多星我俾？頭先事業上邊咁高分，我保守啲啦，4星。
哦，差唔多啦，係3星嘅。都差得有啲差距嘅先，都好嘅，咁我哋5星滿分啊嘛，3星都算好嘅。合格及以上啦。係啊，咁因為事關始終佢係火多，咁啊身弱火多叫做喺工作上順利啫，投資啊或者進財方面咧就冇乜關係嘅。所以身弱命今個月裏邊咧，使費啊開支咧亦都係會多嘅，咁啊投資嗰方面都係要小心啲比較好。始終又唔係話投資得利，又唔係揾到錢啊，只不過機會多啲咁解啫。但係都好過頭先新強嘅，佢係被逼無奈，佢呢個係可以自己主動去選擇去消費咯。係咯，所以俾到3星咯。係啊，所以變咗投資嗰方面咧就唔係太有關事啦，咁啊花費要比較多啲咁解啫。好嘅。咁我哋講完呢個財運啦，咁我哋又要到咗安南最感興趣嘅呢個感情時刻。咁係咯，咁啊感情嗰方面咧，男命火命人嘅，咁啊感情呢個月裏邊運勢係3星半嘅。3星半都唔錯，甜甜蜜蜜咯喎。係啊，身強嘅男命係因為火係特別旺啲啊嘛，咁而且咧就會係令到佢個交際應酬啊、娛樂啊、朋友聚會啊特別多啊，就好容易結識到異性。而且咧，我覺得佢嘅得手機率都好高，因為呢個辛金財星啊，佢好弱啊。咁呢個火咁旺，咪找個財星找到好簡單。哇！八字小英雄又開始 show call 啦。係啊，可惜我唔係火命人啦。但係小心啲喎，因為火命人咧，如果身旺咧，佢係丙火日元的話咧，小心啲啊！如果有女朋友或者甚至乎有家室的話咧，就因為事關丙火，真係會比較上容易有啲異性緣嘅，咁啊，所以變咗係啊，太熱情啦，所以變得咧就小心啲，有啲外遇或者係異性緣咁嘅情況咯。係啊，小心失足，即係要把持住自己記下啦，出去玩啊、娛樂啊嘅時間就真係娛樂咯，就唔好就額外多咗啲節外生枝咯。係啦，我哋講完男命嘅感情嗰方面啦，講女命啦，係啦。女命咁啊，俾人罩到咁行，我估都一般啦喎。咁唔一定。咁女命就係咁講啦，即係女命如果火命人咧，再加上呢個年同埋呢個月咁多火咧，巳火、年支同埋月支都係巳火啊嘛，火咁旺咧，脾氣特別大啲。係啊，有種草草地咁嘅情況咯。師傅你先打個分先咁。打個分先，我係俾佢1分半嘅。怪唔知得師傅笑得咁尷尬啦。始終女命火，丙火又好，丁火又好，再加上呢個月至年、辛至月呢兩個巳火嘅情況之下啦，地支巳火啊，咁啊火咪特別旺咯。丙火本身嘅人咧已經係熱情啊，或者甚至乎係火爆啊，或者係會脾氣嗰方面咧係剛烈啲。再加上地支嘅巳火兩個咁啊，所以變得更加剛烈，所以變咗變成炸彈，係啦，咁啊，所以變咗火命人、女命克我嘅五行係夫星啊嘛，男朋友嘛，即係水咯，所以變咗咁多火咁嘅情況，啲水燒乾晒啲水啦，變成咗嗰啲蒸氣啊，消失咗啊，所以變咗好似你咁講個男朋友消失咗，唔係話散咗，有種費個事睬，費事理你，你當我唔存在啦，係啊，隱藏住，所以變咗嘈多兩句，唔睬你啊，轉頭走咗去啊。即係好似啲火抌啲水落去，哇！炸聲冇咗，係啦，冇脾氣，變咗有種貌合神離咁嘅情況咯。所以變咗今個月裏邊咧，女命人就注意下自己嘅性格啊、脾性啊。丙火係比較剛烈啲嘅，丁火係比較柔情啲，但係會情緒化啲嘅。因為就好似啲火仔蒸住你咁，雖然唔係話一直烤住你，但係都係慢慢一下子嚟。所以變咗今個月裏邊咧，如果你女朋友咧係火命人的話咧，就要唔好行差踏錯，保護好自己，小心忍着個火癮啊！係啦，係咪？如果撻着個火嘅喎，冚冚聲燒親自己，咁就冇啦。燒到個人都已經乾晒水啦。好啊，咁我哋而家睇翻我哋火命人最後健康係如何啦。咁啊，先講身強火命啦。身強火命人健康呢個月裏邊咧，真係要小心啲啦。打個分先啦。係喎，打個分先啦。係呢個1分嘅。1分啊！哇！唔係1分啊，健康。1分健康啊！嗱，點解咧？始終火命人陽火又好，陰火又好，咁啊，始終呢個月咧特別多火。火太旺。係啊，再加上嗱，要注意啊！我建議火命人夏天、秋天出世的話咧，佢火特別旺盛，甚至乎支命冇水、冇木的話咧，健康比較差啲，尤其是上呼吸道感染，甚至乎係個肺。嗱，點解咧？
火旺咗，火就會克金。金呢個月裏邊咧係辛字月，個辛係代表肺啊嘛，所以今個月裏邊咧上呼吸道感染同埋咳咧係特別會嚴重嘅。再加上咧月木係個肝啊嘛，甲膽月肝啊嘛，個肝就會差啲咯，肝火上升啊，會有種啲腸胃炎啊、眼疾啦。咳嗽啊！天啊！從眼結到個肚，仲有結宮。結宮呢個我知道啦，上次好文明。你啱啦，結宮係邊個位置啊？結宮係腸咯，都係個腸啊嘛。個腸嗰條個字字尾嗰條燒到乾晒，然之後佢咪結埋一齊咯，咁咪屙唔出咯。字係好似大腸咁樣化，係啊，咁啊太多乾燥啊，係咪咁又？如果支命冇乜水嘅的話咧，咁啊就會。買啲開水佢係身強，肯定冇咩水㗎啦。係啊，本嚟都已經係火多。可能有機會有水，但係啲乾晒。乾晒。係啊，咁呢個月係如果身旺嘅人咧，就呢個月就係食啲燒烤啊、煎炸嘢啊的話咧，的話就會更加之嚴重。建議身旺火命人呢個月清淡啲。菊花茶，有菊花茶，羅漢果。呢個時候我哋應該廣告招租啊！其實你係咪賣菊花茶嘅？你係咪賣菊花茶究竟？其實唔係。好啦，咁我哋繼續開始講呢個新約個火命人咯喎。一般咧，按照呢個陰陽互見嚟講咧，一邊差咗，另外一邊就會好。都係好咗嘅，就係始終佢身弱嘅情況之下，多翻啲火。係有幾分先？打個分先啦。好，我哋有呢個4分嘅。哇！喂，兩極反轉啊，已經。因為始終身弱啊嘛，咁啊有個年干個月木係嘛，月木已經係個身我嘅五行啦，就健康啲啦，再加上就火多啲啦，咁啊，所以變到咧身弱嘅人咧，今個月咧就心情好啲嘅，心情好咗好多啊，身體都好啲，身體好咗，咁啊外出多咗，娛樂多咗，朋友多咗，心情就好咗，咁啊所以變咗今個月咧身心健康嘅情況咯，始終即係要多啲娛樂啊，放鬆啲嘅心情啊，個健康都好啲嘅，係啊。喂，師傅啊，你講到火命人，特別係嗰個健康差成咁，可唔可以打救一下？嗱，因為火命人始終咧多多少少都有啲水比較好啲嘅，咁即係始終會火齋燒咧，會真係燒乾嘅，係啊。咁我建議火命人個風水擺設嗰方面咧，擺翻啲水種植物。講到水種，4支水種富貴竹。咁啊唔一定要有4支水種富貴竹嘅，任何嘅水種植物擺喺屋企或者係寫字樓，你自己寫字台都 OK 嘅，因為水就會係令到你啲火減翻低啲啦，脾氣也好，健康也好，都會減翻弱啲嘅。而水種植物嘅木咧就會身旺翻自己咧，即係水木火通關嘅情況咧，水就克翻啲火嘅。咁另外啊，真係太旺的話咧，亦都可以擺下啲黃水晶嘅。黃水晶，黃水晶係屬咩啊？屬土，係啱啦，屬土嘅，因為想火太多都會蝕翻啲嘅，咁啊火會生翻土，而加上我哋呢個月干係辛字月啊嘛，話辛字月呢個金嚟嘅，係金嚟嘅，咁啊所以火土啊生翻金，令到你財運啊、事業啊、發展機會都會好啲嘅。都可以佩戴我哋嘅五行手串。呢個時候我又要曬一曬。係啦，我哋嘅五行手串。黃水晶咧就唔需要擺喺個宮位度噶啦，就可以隨身攜帶喺個身上，無時無刻都旺住緊你嘅。係啊，咁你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係唔係只有一種顏色嘅，係有幾種顏色嘅。咁啊係師傅會根據你嘅五行屬性啦，去幫你調候，去幫你通關。所以咧每一種屬性用幾多咧，全部都係經驗嚟嘅，都係學識嚟嘅，計條數嘅都要。係啊，咁啊如何可以得到呢條五行手串咧？添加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係啦，至簡單。好，咁啊，師傅，我哋講啲簡單嘢啦。咁我哋建議係身強身弱嘅人着啲咩色衫比較好咧？身強身弱的話咧，如果身強又最緊要有水咯，藍色火命藍色、黑色係水嚟嘅，咁啊令到啲火咧冇咁旺咯。我呢件金水如何啊？哇！呢個金水就係金身水啦，金身水啦。咁啊，如果身弱嘅，咁啊真係要加翻啲木啦，係啊，就有綠色係會身旺嘅木會比較好啲嘅，咁亦都係身旺翻你啲火個命人。好啦，咁啊，最後就到咗我哋師傅拋書包嘅時候啦。好啦，我哋有本書咧叫《滴天水》嘅，其實你入邊有講到火烈而勝燥，遇金得住其形，係咪即係代表咩咧？
辛字月啊嘛呢個月，咁啊辛字係有一個金嘅情況，咁啊就辛金咧需要火去煉嘅，咁啊煉咗之後咧佢先會成為一個首飾啊、手工藝品啊咁先靚嘅。啊當然呢個丙火裏邊咧太旺嘅，但係辛弱命的人咧係就會比較上會有個煉金啊、機會啊，甚至乎係有一種鑽研嘅性質，所以我建議辛弱命嘅人、火命人咧喺呢個月咧俾心機。爭取機會，把握呢個表現自己嘅機會，就令到自己嘅事業又好，或者財運又好，甚至乎喺個升職個機會又好，都會有啲貴人哋去心旺你。貴人喺邊啊？月嗰個天光，係就可以更上一層樓啦。係啦。咁啊，今日我哋嘅火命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大家如果有咩唔明嘅，都可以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去揾我哋小助理進行諮詢。好啦，咁師傅麻煩你快啲同我哋講下我哋土命人今個月嘅月度運程啦。總體嚟緊呢個月咧，因為辛字月啊嘛，會土又會生金，火又會生翻個土，所以變咗咧會有種表現同埋發揮啊。有種咧個辛字月咧係有種散鏡嘅性質啊。地支嘅火會生翻個土喎，咁啊機會同埋貴人又強咗喎，土又生翻金喎，金係個食傷啊嘛，所以變到有種立令嘅性質啊。所以土命人今個月咧表現啊、發揮啊，甚至乎有一種吸精嘅作用啊。發晒光，唔錯啊！發晒光啊！多啲睇我哋嘅節目啊，咁誒即係收視率就好高啦。所以對於一啲表現事業啊，甚至乎上鏡啊，甚至乎銷售啊，甚至乎見客，哇有種好吸睛啊！哇今個月好似特別靚女咗、靚仔咗咁嘅性質嘅喎。師傅咁咪偷笑啦！我有偷笑。兩嚿土喺度喎，仲吸晒啲粉 fans 過嚟睇啊！所以呢個月咧，土命人身旺又好，身弱又好，都係一個貴人力同埋係食傷呢個種性質嘅。我哋講講事業先啦。好啊，咁樣總體就冇差㗎咯喎。咁我哋睇下新強係點先啦。新強嘅土命人咧，今個月咧有3星半嘅。點解咧？因為辛個金咧係土命人嘅相食啊嘛。相食對於土命人嘅表現發揮同埋係嗰個出色嘅才華，都會喺呢個月咧裏邊咧會特別去發揮得有種淋漓盡致嘅。尤其是做生意同埋做管理層嘅人咧，個機會咧同埋表現咧會更加之好啊！着乜嘢師傅？憑咩係嗰啲做生意啊、嗰啲管理層、嗰啲領導先好咧？因為無土啊嘛，無土就係呢個管理層同埋當權者。同埋做生意啊嘛，當然咁啊土命又有戊土同埋己土啦，戊土就係呢個性質咯嚇，戊土通常都係會有多多少少中意有種做生意嘅傾向，未必一定做生意，但係通常都係會想做生意，而己土咧就會比較低啲啦嚇，因為實際己土係一啲陰土啊嘛、濕土嘛，佢係一劈啊、主見啊、想法啊，甚至乎係容易被人唆擺咯，所以戊土人呢個月裏邊咧係做管理層或者甚至乎係做生意的話咧，呢個月裏邊有個辛金俾佢相食嘅表現發揮同埋創意裏邊咧係特別強啲嘅。普通打工人咧，普通打工仔咁咪做嘢嗰方面咧，有種細緻啊、分析啊，同埋係做嘢嗰方面咧，會特別係會仔細同埋精細好多咯，所以錯機會比較低啲嘅。當然唔係話土命人會成日錯啦，只不過佢做嘢上嚟咧會有種得心應手啊、事半功倍咁嘅情況咯。咁師傅聽起身非常之唔錯啊，但係點解評分得3.5星嘅？始終咧佢辛字月咁啊，但係年支咧，今年係蛇年啊嘛，又係個巳火嚟嘅，咁啊所以火都係比較旺咗，咁啊令到佢咧火太多，個辛金咧都會有種溶嘅性質嘅。即係工作係有少少進展嘅，但係佢好極有限咯。係啊，係啊。有一個唔係咁好嘅，今年有一個唔係特別好。係啦，嗱，所以變咗事業嗰方面咧，辛弱土命人咧，今個月裏邊特別好啲嘅。係有幾分先，師傅？加分，好好地打師傅啦，好好地打啦。我係俾你哋係4分半嘅。好嘢！所以今個月咧裏邊咧，你哋有種表現啊、發揮啊，甚至乎觀眾緣咧係特別強啲嘅。嗱，頭先講個辛字月有種散鏡性質啊嘛，而加上土命人會有種出色嘅表現，貴人力強，加上咧我哋仲有一個年干啊嘛，月木啊嘛。月木係去觀察啊嘛，所以工作嘅表現啊、發揮嗰個薪金啊，喺呢個月裏邊咧係特別出眾，同埋特別有呢個吸引力嘅。哇！咁啊工作咁正，我已經等唔切聽下財運係點咯喎。辛強嘅財運咧就比較差啲啦，佢係得2星半。哇係啊！點解咧？因為小溫辛旺本身係火土特別多啲啦。
而佢土特別多的話咧，咁啊會有種土口埋金嘅情況。個金喺邊度嚟啊？喺個月光嗰度啦，月光嘅新金係新金，新金咧被土多咧埋咗，即係埋咗下邊，藏咗收藏咗，而土太多會克水，水係土命人嘅財星啊嘛，係啊，好似你嘅，你要揾錢都要靠水啊嘛，咁啊水多就有得傾啦，水冇就唔使傾啦，咁所以喺呢個月裏邊咧就會有種破財啊，甚至乎錢銀嗰方面咧收入一般般咯，係表現或者發揮會比較好啲嘅，但錢就冇乜關係啦。即係表現好，但係都冇咩收穫。唔係冇錢，冇收穫，唔係冇收穫，係個回報並非係錢嗰方面，係沉澱啫。嗱，就於我哋下個月我哋繼續積累 fans，積累名氣，到後面口積好處呢個好處咧就唔係嚟自金錢嘅收益上，係啊，所以財運嚟講，錢啊嗰方面咧一般般，唔係好唔係差咁嘅意思。到我哋一般嚟講，另外一個唔好，咁呢一個就會好啦，咁啊所以變咗打個分先啦，打分先。我哋先講講係嚟緊，跟住就要講新約嘅土命人嘅財運啊，3分啦。阿長，點解唔係4分啊？好失望啊！因為始終咧呢個月咧係辛字月，咁啊食傷就無力嘅，咁就真係財運咧被地支嘅火咧會用咗金啊，就係差啲啊，所以咧冇辦法去增強土命人嗰個八字喺原局嘅水啊。我話師傅，我明啦，我知點解我哋比佢身強嘅多啲，高少少啦。因為咧同樣係自火燒到嗰個金冇力啦，但係喺身強嘅情況下咧，佢嘅自身嘅土多就會埋咗金。係啊，咁我哋新藥令到土就黑水啦。係，咁我哋新藥本身嘅土就唔夠多，所以埋唔住，都有一劈爛金。係啊，所以變得咧個財運嚟講咧，係新約土命人咧係比較身旺咧好一啲咁解啫，又唔係話十分之好。係平穩都算 OK 㗎啦，即係唔好話追求大富大貴啦。唔錯啦，好，咁我哋講完呢個工作同埋銀紙啦，咁啊到最關心嘅到我自己嘅感情啦，師傅。係咁啊，我哋感情啊冇講女命先啦，我哋講男命先。我哋係男命感情嗰方面咧，呢個月咧我俾分的話咧係2星嘅。有啲差喎。點解咧？因為土命人呢個月裏邊咧就冇乜情趣啊。本身土命人真係冇乜情趣。戊土即係陽土啦，本身就比較悶啊，冇乜浪漫啦，同埋係都唔係好主動嘅人啦，即係感情嗰方面啦。陰土啊更加啦，就被動啲啦，男命比較被動啲啦，所以今個月裏邊咧土命人咧就變得咧又火啊太多，個印星火太多，令到土命人有種懶閒唔想出街嗰種性質啊，都中意宅喺屋企多啲，宅屋企做咩啊？多啲娛樂，因為想會土生金啊，個新金係佢個娛樂。玩嗰啲電子產品啊，玩啲娛樂啊，可能自己留喺屋企啊，煮下自娛啊，自己煮嘢食啊咁嘅情況啊，所以變得咧土命人男命咧，今個月咧中意宅喺屋企，自己一個悶悶地嗰種感覺咯。但係好悶喎，你係咪咁啊？準備5-1啦，5-1我真係唔諗住出好多日咯。你唔想出去？即係我覺得上班已經好攰啦，即係真係會想。果然係喎。係啊，即係放緊假啦，即係變得就平時翻工好攰咁啊，可能多啲時間喺同女朋友屋企，橫掂都唔出街啦。條街可能好多人啦，咁啊可能喺屋企咁啊，不如唔好出去啦。喺屋企自己打機食飯煮飯仔咯，咁啊我諗咁咯。咁果然男命終於到女命。一般一樣唔好嘅情況。我應該就非常之好啊，我覺得。係啊。我 feel 到啦。所以咧就土命嘅女仔咧，今個月咧有4星嘅。哇！因為辛字月咧會有種靚爆鏡嗰種性質嘅。bling bling。唔錯唔錯。土命因為辛字月啊嘛，土命人土生金係相食，哇，愛美啊！個身本身係愛美啊，中意扮靚啊，要好扮得好靚、好完美咁先出街嘅。而個火咧，地支嘅火會生旺翻嗰個土啦，而俾佢又會俾心機去扮靚啊，個人特別精神啊，所以有種好吸睛，有種 bling bling 嗰種感覺。所以咧，女仔係單身的話咧，呢個月咧容易吸引異性。如果有男朋友的話咧，就個男朋友哇，要做咩你啊？咁啊可以。趁機提要求，係啊，咁啊各位如果係呢個女朋友土命嘅女仔咧，就要趁機去同你另外一半提要求啦。如果單身嘅話咧，就
多啲多啲出去啦，出去玩下，因為今個月去見特別有種吸睛嘅情況啊，所以變得咧呢個月咧可以把握下自己嘅異性緣咯。跟住再講下健康啦，係啦，咁啊土命人身強嘅，咁啊健康呢個月咧係有3星嘅。3星唔錯咁啊點解咧？咁啊因為事關都係有個丙火啦，丙火係印星啦，代表健康啦同埋財富啦。但係因為事關有過旺嘅性質啊，會比較上火，會有種土焦啊，戊土又好，己土啊，土主中央，代表脾胃咯，脾胃焦咗，脾胃焦咗，所以變得咧今個月咧土命人要小心飲食，尤其是係一條條狀嘅食物。呢個我知點解，係我估下，因為字好似蛇餅咁，就好似我哋啲腸咁，好似腸咁啊打蛇餅，再加上年干個月字啊。月咧有好似一條，又係一條，又係一條，所以咧土命人呢個月咧食嘢嗰方面要小心飲食，尤其是一條條嘢，呢個象拔蚌啦、蛇啦、象拔蚌啦、聖子啊，呢啲係一條條狀嘅，小心啲啊，好容易有種急性腸胃炎。咁麵食唔食得啊？咁麵都係一條條。麵就唔會有腸胃炎嘅性質。咁啊係。清水麵係清腸胃嘅喎。就唔可以食長旺麵啦。好啦，跟住到土命人新月啦，咁啊健康嗰方面就俾。好健康，正。始終個印咧就個智火啊嘛，咁個火係健康啊嘛，火係生旺你個土命人健康，個今個月又特別會健康啊，身體特別好啲嘅。咁但係咧個年干同埋個辛金、月木同埋係個辛金裏邊咧係代表休息多咗、娛樂多咗，所以今個月裏邊咧土命人咧會比較上多啲娛樂同埋休息狀態同埋治癒嘅情況之下咧，會瞓得特別多啲嘅。即係唔出街喺屋企打機，打完機就。仲有一種情況係出街玩完之後翻屋企。所以變得咧火會特別多嘅情況之下咧，健康會特別好啲。咁我哋講完我哋嘅健康啦，同埋我哋前面啲財運、事業啦、感情啦，咁又到咗最後一步，如何開運啊？真啦，對於土命人嘅係啦，土命人我建議咧，因為事關佢土命人啦，土克水啊嘛，始終火又多，木又有啲木。有啲金嚇，咁啊所以變啦，要加翻啲水嘅五行俾幫一幫土命人。我建議喺屋企或者係寫字樓嘅北位咧，係擺一杯清水，清水入邊咧擺一個銀仔，個銀仔一定要圓形嘅銀仔，嚇咁擺喺水入邊可以化解呢個破財位個七赤破軍啦，嚇，因為事關北位今個2025年咧係破軍位，對於破財嘅，甚至乎水咧對於土命人咧個脾胃咧都會有助幫助嘅，健康都會好啲。而且最緊要係咩咧？水係土命嘅財星。係啊，亦都可以增加佢嘅財運嘅。咁師傅，我有個問題啊，想問啊。咁你話要放喺我辦公台北位喎，但係北位就已經係我鍵盤嗰度啦，咪塞住咯。所以變得咧，如果你咁計的話咧，你辦公室咧即係坐喺個面向南位，背後係北位啦。嚇，咁啊擺唔到水啦，因為只有你背後先係北啊嘛，咁啊唔好擺水啦。喺個凳 pan 嗰度咧，擺一件黑色嘅衫，或者擺一件藍色嘅衫，黑同埋藍係代表水啊嘛，所以咪變咗喺你個背脊後邊個凳嗰裏邊咧，加翻呢啲顏色，黑色同埋藍色咧，咁啊就會加強嘅水嘅運程。唔係喎，係你有咩講？張凳就係黑色嘅咯喎，張凳仲要係金屬嘅喎，金又生水喎，正喎。咁啊，如果大家寫字樓本身坐喺個坐北向南的話，而張凳係黑色的話咧，咁啊就問題就冇乜啦。咁我哋着衫嘅話，有啲咩建議啊，師傅？好啦，如果着衫嗰方面咧，如果身強咧，就建議着黑色或者藍色嘅衫啦，就係呢啲啦。係啦。啊，如果身弱嘅土命人，最好着啲啡色啦，啡色個土嘛，加強翻自身嘅土命，或者係米黃色啦呢啲啦，米黃色啦，係啦，米黃色係啦，參考，即係屬於土咯，咁啊變咗加強自身嘅土嘅性質。錯曬啦，係啦，錯曬啦。係啊，金多水族啦，我而家。我啲換翻件黃色啦。但係你冇睇我着錯衫喎，我有留後手喎。我知道啦，手串。係。冇錯。係啦。大家睇下呢啲啡色嘅咧，就係代表我嘅呢個土啦。怪唔之得你唔使着黃色衫啦。係啦，靠佢完全就可以去增加翻我土嘅五行能量啦。係啦，咁啊大家可能有啲疑惑啦。哎呀，咁多咁雜點配啊？唔緊要，添加我哋小助助理嘅 WhatsApp。 係啊，等我哋振龍師傅睇過你嘅命盤，幫你量身定咗個專屬於你嘅係五行手串。係啦，冇錯。咁我哋又到咗師傅拋書包嘅環節咯喎，嚟啦！我哋有本書咧叫做《子平真傳》啊，咁入邊有講到咧，土厚需金索，火焰要水制。點解咧？土太多，
揾啲金屑咯，掘佢。咁你八字冇金嘅，咁啊用金嘅五行物。去幫補咯，即係你個手串又好，或者甚至乎衣着又好，白色嘅屬金啦。如果係火太多的話咧，要水滯咯。即係好似呢個月嗰啲火咯。係啊，呢個月咁啊，呢個月係有年支同埋月支都係火啊嘛。頭先我教大家擺風水物係擺杯水啊嘛，咁啊用水滯咯。咁呢個水火既濟，咁就會令到個五行咧會平衡咗噶啦。所以咧，土命人咧呢個月咧，其實嚟講都唔錯嘅，身弱又好，身旺又好，都幾好嘅。咁啊，所以變咗跟翻我建議裏邊咧，係作出呢個準備的話咧，喺呢個月咧有個好嘅發展同埋發揮嘅機會。好。咁我哋又到我哋金命人嘅月度運程㗎啦，師傅。好啊，呢個月咧金命人咧嗰個壓力、挑戰同埋係嗰個競爭力都比較大啲嘅。點解啊？呢個月係辛字月啊嘛，辛個天干係個金命人嘅比肩或者劫財啊嘛，所以壓力同埋競爭同我嘅五行咧就會有一種爭嘅情況。所以呢個月裏邊咧做銷售啊、跑數啊嗰啲人咧，金命就比較上個競爭力比較大啲，所以真係要多啲努力同埋勞力啦。即係簡單講就比較內卷。係啊，而地支係火，火係嗰個金命人嘅壓力啊嘛，官同埋煞啊嘛，所以變咗今個月裏邊咧壓力啊、辛勞啊、走動啊，佢會特別多。如果打工仔嗰方面咧，如果係做跑數啊、銷售啊、見客嗰方面咧，係機會多咗好多，但係競爭力都唔少。即係嗰個業績個指標提高咗，但係咧就好多人同你去捲。係啊，所以變咗呢個月咧，真係有種多勞未必係多得咁嘅情況咯。咁我哋就具體少少啦，從我哋嘅事業開始切入啦。哇！我哋先講事業先啦。金命人身強的話咧，佢今個月裏邊事咧係會有4粒星運。正啊！4粒星唔錯。喺內卷之中勝利啦。係啊，因為金命人咧個金係主行動力同埋判斷力啊嘛。所以今個月咧裏邊金命人嗰個行動性質同埋跑數同埋主動性強好多啊，甚至乎一種自己主動出擊咁嘅情況啊。因為事關要爭表現啊、跑數啊，爭取更加嘅利潤啊。而加上咧兩個地支嘅自火，會令到佢更加有種嚴於律己嘅情況啊。意思的話咧係會更加會比較上會鍛鍊自己啊，甚至乎會更加自己咧會謹慎好多咁嘅情況。自己俾要求自己。係啊，我明白。所以咧做事過程之中咧，佢金命人咧會有一種雷厲風行咁嘅狀態嘅。但係有樣嘢要注意一下啦，金命人咧始終咧金係主行動力同埋判斷力，所以變得咧身強嘅人咧就會比較種急躁嘅情況。注意佢自己説話上會太過鋒利。而且做嘢嗰方面咧，就係嗰種太過心急，所以變得咧好容易喺工作上會有啲摩擦，甚至乎人事不和，有啲小人是非咯。會嘅，即係比如話我係個銷售主管啦，咁我下面有啲其他嘅銷售，咁我好急我就話：喂，快啲即刻做嘢！嗰啲飯都未食，佢就要逼人哋快。係咁嘅情況咯。係啊。咁我哋身強就係會急躁啦，咁我哋叫身弱嘅又會點咧？金命人身弱咧，呢個月咧我係俾2星佢嘅。哇！我都低好多反差好大，係始終咧身弱金命人咧會有種急於交結果嘅情況。點解咧？因為成日好似火個自火有種好快嗰種急促嘅情況。係。但係咧金命人身弱的話咧，佢急唔夠多，佢個自信心同埋個做嘢嘅壓力咧比較大好多。而個月木年干嘅月木咧，就會係嗰種文件啊，甚至乎交成績啊、交結果嘅情況。所以嗰啲身弱嘅金命人咧，呢個月裏邊咧有種好快要交結果同埋交文件嘅情況，就係因為個自火係屬於驛馬星啊，所以變咗有啲跑啊、急於求成嘅情況，而導致喺工作上嘅上級咧個要求又需要係細緻化，要求性質要比較高啊，所以變得好容易有種做錯事咁嘅情況。即係其實有啲矛盾，因為本嚟我要做咁細心嘅嘢，但係事實上我又有好多嘅要堆住我快啲做，咁就好容易失手。係啊，所以有身弱金命人咧，今個月裏邊咧做嘢雖然係急同埋快，但係咧就唔好躁咯。做嘢方面小心啲、細緻啲，睇清楚先好交結果同埋交文件，否則今個月咧好容易會有種做錯事嘅情況。好啊，咁啊前面講到我哋身強嘅金命人有4星工作運啊，咁我財運有冇結果咧？財運咧，我俾佢2星嘅啫。哇！係啊，所以金錢嗰方面咧，會有種心急、過於進取嘅情況出現啊。
因為有兩個字火啊嘛，係兩個字火咧燒痕晒，有種冒險心同埋係急於求成嘅狀態，所以導致佢今個月裏邊投資啊、使錢嗰方面咧會花費大咗，同埋係會投資好容易失利，所以建議咧金命人呢個月身旺嘅係少啲投資一啲高風險啦，保守為主啦，甚至乎呢個月都比較上波動啲嘅，所以呢個月佢嘅使費啊，甚至乎用錢嗰方面咧有種衝動嘅性質嘅。即係路過啲乜嘢，唉唔理佢啦，做嘢咁辛苦買獎勵啦，係花費大咗。仲有另一樣嘢，如果屋企有養寵物的話咧，今個月咧個寵物咧會容易生病。嚇？點解可以睇得出嚟嘅，師傅？嗱，始終咧金命人我生嘅五行咧係寵物或者我飼養嘅我照顧嘅性質。因為金係生水，水就係個寵物。而金太多會有種金多水足嘅情況，而水就會克火，但係水弱火多，所以個水會泄弱咗，所以咧就寵物咧係會容易生病咁嘅情況。再結合埋之前話容易破財，可能因為啲寵物一病好貴啊，寵物病好貴㗎，喐喐過幾千蚊㗎啦。係啊。咁啊，而家新強咁慘啦，按照一般嘅規律嚟講，新強慘，新弱就會好啲喎。就好啲啦，所以我俾佢2分半嘅。哇！真係多0.5，真係0.5啫喎，係。只不過呢個月咧，新弱嘅金命人咧係多咗啲娛樂性質啊、走動啊，因為智啊嘛。係。加上個天干個月木咧係年干裏面咧就會有種娛樂嘅性質啊，咁用喺呢啲地方會比較花費大啲啊，咁用喺啲無謂嘅金錢咯，都唔係話有好大嘅損失嘅，不過娛樂啊、去玩啊、走動嘅性質多咗，使錢多咗咁嘅情況啫。應該係就係佢哋驛馬成日出差啊，或者係跑數之後咧，嗰啲車費啊冇咁快可以報銷得到。咁報銷得到嘅，話可能去旅行啦。係啊，去旅行，然之後去啲酒吧玩完之後，啲錢就冇咗啦。係。開心咗一晚。咁啊，呢個月裏邊都係唔係好建議金命人咧係作為一個高風險嘅投資嘅。佢其實都玩唔到咩㗎啦，佢疲於佢工作已經疲於應付，可能係即係想點啲好食嘢咁安慰下自己。係啊，咁啊呢個月就直頭係多啲朋友啦，因為金命人咧，譬如朋友咧都會比較多啲嘅。係主意啊嘛，金主意啊嘛，係啊，朋友容易聚會咯。咁講到朋友啦，咁啊順便問下異性朋友啦，感情運啦，睇下感情篇啊，男命感情篇咧的話咧，我有2星半嘅。師傅你平等等咯，講到咁少嘅時候都好平，2星半嘅。係啊，因為始終金命人咧，説話上咧又有種單刀直入咁嘅情況嘅。呢個月加上火又太強啦，咁啊火又會係煉金啦，金咧説話咧就會有種單刀直入，因為有種急躁嘅情況。一唔小心就講錯嘢啊，激嬲女朋友。所以變得呢個月咧感情嗰方面，男命係會容易有種工作太忙，脾氣唔好。心情煩躁，所以變得有時同女朋友相處嘅時候咧，少少事咧會立着佢咁啊！一説話，今日講説話嘅，所以有種一劈落去，或者甚至乎有種開口趌着你咯。我已經即刻就有畫面啦，就係工作一日好鬼死煩，翻到屋企仲好亂，個女仲要喺度打遊戲，又話你一餐，然之後，你咩都唔做喺屋企。然後佢就仲要話我，即刻就嘈起身啦。嘈完之後咧，你本嚟今晚喺屋企做嘅工作又冇完成啊，翻公司又俾人哋鬧，鬧完之後翻嚟鬧女，真係慘。所以有拍拖嘅男命呢個月咧，就比較工作繁忙情況之下咧，都會有種少陪女朋友嘅跡象。即係可能工作好忙啦，唔陪啦，唔出嚟啦，咁啊寧願翻屋企休息啊。即係個女友嬲啊，你都唔愛我，你都唔陪我啦。因為金克木啊嘛，木係個女朋友啊嘛，所以又好忙喎，地支係自火喎，咁變咗咁不如少見啦。休息多啲， 2星半都俾面咯喎。係 OK。好啦，我哋講女仔啦，好嘛？好。女仔就比較好啲啦。女仔你會有4星啦。哇，可以喎。所以呢個月咧火旺啊嘛，火係金命人嘅女仔係官殺啊嘛，所以今個月咧佢異性機會特別多啲嘅。官殺即係就係女仔嘅異性緣或者係夫星。係。另外啦，如果有伴侶嘅，今個月咧會特別同另一半咧多咗去旅行。周圍去，因為有驛馬。因為驛馬係有2隻馬啊嘛，個2隻馬會令到個金咧會係走動多咗，同個男朋友咧一齊去旅行咧係好甜蜜同埋好溫馨嘅。而且我仲可以斷到佢哋去旅行嘅地方應該唔會出省。點解？點解咧？因為前面有講咗，工作其實係好忙嘅，所以咧咁忙嘅情況下出省就會即係冇時間兼顧唔到，所以都係揸車嘅或者坐車，或者甚至乎唔去得遠，或者唔去得耐啦，係啊。可能去露營咯，去
溪水邊玩下水咯，麥理浩徑，又物理好咁慳地啊！咁跟住我哋就講完我哋講感情健康啦，啦，係啦，係啦講下健康啦。健康啊，新強嘅金命人咧，呢個月咧我俾佢3星半嘅。哦，不過不失啦，我都其實中上仲啦， OK 中上話嘅， OK，咁啊始終咧就冇乜大問題啊。咁正常啦，咁我唔講佢啦，睇下新藥會唔會正常啊？新藥咧呢個月咧得2星嘅啫，哎呀，係啊，因為咁多始終講下嗱年光咧有個月木嘅，係月木俾個月光嘅生根去克嘅，係啊加上月木咧又會俾智火兩個咧係蝕耗嘅，嚇木係代表咗光膽啊嘛，係月木代表光，所以變得咧今個月裏邊咧金命人新月咧會好容易有種手痛腳痛。而光嘅差嘅情況之下，即係代表咗佢會呢個月尿酸高，尿酸高咗情況之下咧，會有種手關節痛啊，腳嘅關節痛啊，好痛喎哇，好係痛啊可能係因為工作太忙，然之後成日食外賣，然之後啲外賣啲油可能冇咁乾淨，有壓力大啲，係咯係咯，又少咗休息，就辛少苦咗飲水，又想獎勵自己，係啊，多食海鮮，係啊，所以變咗本身金命人有尿酸的話咧，呢個月嘅情況咧會特別嚴重咗。係啊，咁都係唔好去麥理浩徑啦，下完個腳仲痛。有冇得睇情況啦，防防範就係話呢個月俾啲 tips 咯飲食小心啲啦，甚至乎飲多啲水啦。本身有尿酸高嘅金命人咧，就少啲食海產啦，係啊，唔好飲酒啦，係啦，咁嘅情況咁啊保養下身體啦。因為小話木係代表光啊，呢個月係特別差啲嘅。講完4個維度，又到咗我哋師傅教招啦。好嗱，喺風水擺設嗰方面咧，金命人我建議喺屋企同埋辦公室裏邊咧擺啲土種植物。始終咧金命人咧多多少少有啲土去辛苦下，佢比較好啲嘅。咁另外啦，咁啊衣着嗰方面啦，新強咧我建議佢着啲水嘅性質嘅衣服。黑色、黑色、藍色，藍色，係啊，水會克翻個火咁嘅情況啦。咁啊等個火唔好太強，壓力唔好太高。啊，新月嘅我建議佢着下啲啡色同埋米黃色啦，咁啊令到個土生翻金係啦，咁啊生翻金，咁啊比較好啲嘅。咁除咗我哋咁簡單嘅衣着之外咧，仲有一個更加慳心思嘅方法，就係我哋嘅5行手串啦，各位，我哋嘅師傅咧可以為大家量身打造專屬於你嘅5行手串㗎，幫你除咗着衫之外咧，更加好隨身攜帶，改善你嘅運程㗎。如果有需要嘅，可以添加我哋小姐你嘅 WhatsApp。好，又到咗經典嘅書包環節。好啦，有本書咧叫《淵海子平》嘅，咁入邊講到金堅就火用方成氣嘅，嚇官殺比肩定乾坤嘅，係。喺呢句話，師傅你唔好講，等我哋嘅八字小英雄為大家解釋係下。大家好，我係袁子平，係啦。金堅火用方成係咩意思咧？即係啲金好多我哋割咗個金，個金好硬嘅，但係呢嚿生勾個金攞嚟冇用噶嘛。我哋要用提煉猛火提煉啊，把佢用成啊皇冠又好啊，權杖好或者，變成嗰鏡又好啲器具啊係有用嘅啱。咁官殺比肩定係咩意思咧？咁有時候官殺咧好重，係係會俾我哋壓力好大，我哋可能會難以完成。呢個時候就需要比肩，就即係金啦，自己係有人幫手，我哋頂住佢比肩狂殺，咁樣先可以把事情做好。係啦，啱晒啦，哇，果然係八字小英雄啊！學到嘢，學到嘢，學術真係非常之好多嘢先 good。好啦，終於嚟到我哋最後一個5行屬性水命人。係啦，今個月對於水命人嚟講咧，係新強新弱咧，有種好極端嘅情況嘅，一係好好，一係好唔好咁嘅情況嘅。咁我哋先講講啦，呢個新照嘅天干先啦。係新照嘅天干金係會生翻水嘅，係都係呢個貴人力，象徵咗呢個貴人嘅相助啊，甚至乎做嘢嗰方面咧有種得心應手嘅情況。咁啊，地支嘅巳火啦，地支巳火係水命嘅財星啊嘛，係所以嗰隻財運啊同埋機會咧都會增加咗好多嘅。哦，但係好啦，聽起身都好似唔錯喎，成個總體運勢。係師傅已經同我哋落咗預告啦，佢話新強新弱反就好大㗎。係咯，好好就好好㗎啦。咁我哋從事業開始講起啦。係啊，即刻睇下新強如何先啦。好啦，新強嘅水命人咧，今個月咧話極度好好啊，哇！打個評分先啦。 4星半。哇，同我哋土命人有得揮喎。係啊，因為有種金生水嘅情況啊嘛，個金係佢嘅貴人力，呢個月咧容易特別俾領導啊，甚至乎上司咧會賞識嘅。哦，即係派多啲功夫俾你做，即係俾多啲話
俾機會你 show 下咯，俾啲單你咯咁樣。但係師傅就單有個貴人，你就可以俾到4.5星咩？另外自己咧，因為有佢個陰金啊，陰金啊有種刁鑽同埋係會諗嘢思維角度咧特別清晰啊。係。而加上水命係有種靈巧智慧啊嘛，所以整體嚟講，全個月裏邊咧，佢表現好出色。令到佢嗰個發揮啊、發展啊，有種靈巧智慧高超嘅性質啊！即係領導佈置嘅任務，佢完成得非常好。佢完全唔係非常之好啊！佢連領導諗唔到嘅刁鑽嘅問題，佢都可以諗得到啊！有種化化解同埋係個角度、個思維上有種刁鑽嘅性質。再加上有個月木啊嘛，咁啊連江嘅月木咧，令到水生木個發展同發揮咧特別出色同埋特別出眾。哇！真係恭喜晒啊！唔錯。咁啊，按照規律，新弱嘅水命啊，新強咁好噶嘛，新弱嘅水命我俾佢2.5分啦，中規中矩。都唔係好差，始終都係金生水。金係個正印啊嘛，有種情況就係話出現咗上司對佢嘅要求高咗，要求有種少少挑剔，但始終咧佢都應付得嚟嘅，咁唔使擔心。某種程度上佢都會係幫你發揮同埋激發你嘅潛能咯，係啊，突破自己咯。你唔到嗰個點，你係唔知道自己會有幾大嘅潛能嘅。係啦，所以變咗今個月嚟講咧，即係做嘢比較上係小心啲、謹慎啲就可以㗎啦。即係成件事就係領導俾咗個新要求你就係勉強完成，不過不失。係啊嘅。咁啊，我哋而家睇到嗰個新強嘅人，佢個時運咁強，咁佢嘅財運有冇結果咧？財運咧，新強水命財運都係勁嘅，有種打個評分先啦，有4.5分嘅。哇！喂，我真係羨慕啦，咁就嬲啦，即刻因為事關咧新強水旺啊嘛，旺咗個木，木又生翻個火。我哋個地支有2個自火啊嘛，所以咧水生木，木生火，所以咧形成咗呢個超強嘅財運啊！所以今個月裏邊咧，新旺嘅水命人咧，對於表現啊、發揮啊，甚至乎揾錢啊，對於銷售人員的話咧，佢呢個月咧會有種好靈活變通嘅情況。有啲難客戶或者有啲難題或者有啲難嘅銷售，對於佢嚟講咧，冇問題，好容易化解，甚至乎好容易處理咁嘅情況。咁咪即係相當於，比如話個老細俾張單你，張單雖然好難搞，但係你已經諗到個客戶會點樣刁鑽你啦，然之後你解決咗呢張單，解決完有個客戶仲介紹咗個客戶俾你。哇！所以變咗呢個月嚟嘅就係水命強的話咧，係會容易生財嘅。係咁，我哋睇翻新弱水命啦。師傅話一個天一個地嘅，咁我哋新弱水命差啲咯，差咗啲啦。打個分先啦，打分先。係啊，就好似你咁咯，1分。唔係啩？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因為始終佢嘅水係特別弱咗，係財又太多，咁啊水啲呢個我識，身弱不擔財。係啦，係啊，啱啊，所以啲財星係個火啊嘛，你幾多啲少少水灑落去冇用嘅，冇用嘅蒸發咗啊，所以變咗呢個月裏邊咧，新弱嘅水命人咧，財星太多，即係火太旺啦，擔唔到財啦，即係擔唔到啲火啦，咁啊，所以變咗控制唔到啲火，只不過燒乾咗啲水。咁啊，其實可以好意象咁講啦。假如我哋投資就似我哋去攞水，咁我哋希望呢個水係本金嘅話，我潑落個火度，把個火熄滅咗，我就贏咗。但係我水太少啦，我把佢抌落去，個水冇咗，等於我本金冇咗。係啊，所以尤其是呢個月裏邊咧，做銷售啊、跑數嘅人咧，呢個月誒比較上差啲啦。都尤其是都唔會諗啲投機啊、投資啊幫補下，咁更加之會容易損失金錢。多係啊。好，咁我哋講完財運啦，睇下我哋嘅感情又如何咧？會唔會好啲咧？我哋睇下男仔先啦。係。男仔感情啊，因為男啊水多嘛，所以呢個月咧個感情咧好豐富嘅。水主情。係水主情咁啊，豐富到咧有4.5分嘅。哇！喂，唔係哇！咩都4，一物就4分，一物4.5分啊，咁勁啊！哇！所以咧，男命呢個月咧感情特別澎湃嘅，有種水火交融嘅情況。你諗下，又有錢，唔係工作又好，工作好又有錢，有錢之後又有女，係啲女都哇好勁啊，好勁啊！所以咧，今個月咧感情係特別豐富嘅，異性緣又特別旺盛喎，因為水克火啊嘛，有地支有2個火喺度啊嘛，咁啊2個火又有財星咁，所以咧女性緣係特別強勁，又加上咧有個木成日可以食傷啊嘛，你感情會特別豐富，又多。又多啲，又多啲，死亡講呢啲嘅，死亡咁又多啲異性緣。喂，呢段唔好卡，要指入去啊！等等。
大家睇下。咁我哋繼續講呢個女命篇啦，好唔好啊？誒師傅即刻轉話題喎，話女命打個分先啦。女仔係3分啦。都唔算太差，都唔算太差啦，係啦，因為始終有種火多土焦嘅情況。咁啊地支兩個火會生落個土，咁啊土係佢個官煞啊嘛，咁啊所以有啲煩厭嘅情況。咁啊土就會令到個女仔咧嗰種有啲煩啊，好燥，同埋唔安樂同埋唔開心咯咁嘅情況，所以變得女命今個月咧同伴侶啊或者老公啊咁嘅情況之下咧，都會有種好煩啊，講有啲嘢睇佢唔順眼咁咯。係咯，即好似為咗啲濕碎嘢、瑣碎事咧，有啲嘢覺得佢哋有啲睇佢唔順眼咯。好啦，咁啊水命嘅女仔咧，單身的話咧，今個月就冇乜機會啦，都冇機會冇乜機會啦，比較上係齋啲啦，娛樂係多嘅，朋友聚會都多嘅，但係冇異性緣嘅機會咯。即係最多都係叫做多咗啲吃喝玩樂，吃喝玩樂，即係到唔到正緣。係啦。好啦，咁我哋講完感情啦，睇下健康方面，我哋身強水係咪又係咁好啊？係啦，咁啊身強嘅水命人咧，有3星半嘅，都係平均線以上喎。係啊，因為事關佢個健康都幾好，同埋幾正常，同埋係個心情都特別旺盛嘅。心情梗係好啦，你又有錢又有有錢又有女，有金又要金翻生翻水，係啦，咁啊火咧又會泄翻佢啲水，咁啊所以變咗今個月咧，其實健康狀態幾旺盛。通晒關啦，係咯。但係有一點要注意啊，水主情，水主情都係要注意下。係啊。做咩啫？收斂咁啊死啦！你諗下，頭先我哋講男命嘅感情係冇講強弱噶嘛，強嘅人咧可能仲受得住。咁如果係身弱嘅男命，哎呀，我哋講身弱嘅水命人啦，健康咧就差啲啦，有2星半啦，都還好。因為事關咧，始終佢有黑泄太多，木有黑入木係泄佢啦，係啦，個火又會係就係俾佢呢個水火。係咯，戰好啦，係唯獨是有金係幫到佢嘅，係嘅，所以變咗呢個月咧，身弱嘅水命人咧，精神狀態欠佳啦，係啦，就壓力比較大啲啦，瞓覺就容易失眠啦，個肝又比較差啲啦，咁啊因為木主肝啊嘛。咁啊，所以變咗呢個月咧，成日有種黑眼圈，個人咧好似冇乜精神狀態咁啊。但係我覺得有暈啊，我覺得更似係個腎氣受傷嘅狀態咯。係啊，因為畢竟我哋水係主腎臟㗎嘛，而且結合到男命嗰種種跡象係啦。可能都係會搏殺得比較嚴重，工作搏殺得滯，辛苦得滯。佢可能佢想表示嘅唔係工作，都係佢啲表情唔好。唔係，我覺得係勞逸結合得太勁，娛樂搏殺得滯。勞逸結合，勞逸結合。O K，咁好啦。我有個辦法。你又有辦法？飲翻啲枸杞水。人心啦。我以為你話有啲風水建議添。係啊，風水建議。結交俾你啦，師傅。係啦，咁啊講講風水嘅建議啦。係啦，咁啊建議佢喺屋企嘅西位，正西位，擺啲金屬嘅一啲盤，個盤咧入邊裝水，咁擺喺正西位，咁啊令到呢個水命人咧會有金生水啦，咁啊旺翻個水啦，甚至乎西位今年個西位係屬於個文昌位啊嘛，啊旺翻工作同事業同埋名譽地位嘅。哦，唔錯唔錯。啊金就始終金係生水噶嘛，代表貴人嚟噶嘛。咁我哋身強嘅，比如話需要想要最旺啲嘅話，要着翻啲咩衫咧？身強咧太旺啲話，俾翻啲綠色佢啦，水生木啊嘛，試下佢。係啊，攝翻啲咁啊，就等攝收，攝收。咁我就明啦，身弱嘅咧就着翻啲白色啦，啱啊，然之後金色啦，帶啲金器咯，帶啲金器啦，你買金價高就買細條啲啦，係啦。而家金價高咧，我其實就係如果你係戴手串就唔好買金啦。而家即係追高太犀利，咁我有個更好嘅選擇喎。又嚟，係五行手串，五行手串係咯，冇錯可以金色嘅文物，係金色嘅文物係咯。到時候師傅其實會按照你成個八字同埋呢個運勢綜合一齊去睇，去幫你訂咗一個即係完全係屬於你嘅最適合嘅呢個係五行手串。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添加我哋小姐你嘅 WhatsApp 啦。冇錯。好啦，咁我哋而家呢4個維度已經講完啦。我知道，師傅冇帶書包嘅。唔使啦，唔使啦，係啦，完啦，收工啦。哦，即係總結嚟講就係身強嘅好正，身弱嘅好唔正。但係可以調整自己嘅心態，令佢變得
正係啦冇錯。知命用命，快快一步。一步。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就差唔多噶咯喎。係咁啊，大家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冇錯唔好錯過我哋嘅每月運程同埋嗰啲教學節目。啦另外最後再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振龍師傅即將推出免費嘅八字公開課，係啦，咁大家記得去添加翻 WhatsApp，添加 WhatsApp，留意我個八字公開課啦。係啦係嘅，咁我哋課堂再見啦，拜拜拜。大家記得 follow 翻我嘅 channel 喎。除咗每個月有超級實用詳細嘅月度運程，仲有師傅在線直播免費測算福利。話唔定我哋嘅下一期節目就會幫你渡過一個難關。